大家咧都係一齊捱過咗疫情嘅老店啊，品質同受眾咧都幾穩定㗎。呢餐日之工合共消費35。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壯年 Theo，又係日常喺 Chewy 飲到天光嘅一日，咁就乾脆咧去食翻個早餐啦。翻到我另外一間店蛋黃檸茶嘅附近，去食翻個感覺咧都相當醒酒嘅太和公魚粉，十分低調樸素嘅一間店。呢個電骨紙咧真係勾起咗我唔少嘅回憶啊！細個嗰陣咧喺阿公屋企，日曆紙同我寫完嘅草稿紙咧都會被拎嚟做電骨紙之用㗎。酸辣魚撲粉喺原本嘅基礎之上呢，我仲加咗份6蚊雞嘅魚春同埋8蚊雞半份嘅魚雜，盤滿缽滿一大碗，睇落咧都幾有食慾㗎。為咗解酒醒胃，我特登咧揀咗酸辣啦。呢度嘅酸辣咧係由泡椒同埋酸菜組成㗎，搭配呢個濃厚嘅魚湯，飲起身咧相當舒服。湯底入邊嘅胡椒味咧都比較突出㗎，唔單止有效去腥，仲提供咗少少辛辣感，十分醒胃。呢個魚湯咧濃厚鮮味，其實咧應該仲要得益於店家嘅天然優勢㗎。據說咧店家好似係喺不遠處嘅革新路菜市場開魚檔㗎。對於魚骨魚雜呢一類嘅食材咧有住天然嘅貨源優勢，當然啦，我都只係聽講嘅啫。再嚟睇一睇呢碗粉原本嘅肉馬魚撲，大家咧可唔可以從呢個魚撲嘅外形判斷出嚟呢個係咩魚嘅魚撲啊？視頻入邊咧我就先賣個關子啦，我哋評論區見。反正咧呢個魚撲嘅口感咧我係相當中意嘅，死身咧並唔硬，而係脆同埋糯㗎。頂端有脆感但唔硬牙，其他部分咧軟糯滑溜嘅，成口啊都係膠原蛋白。魚春嘅份量咧都相當感人，不過咧就係今日呢份咧有啲煮過籠啦，過於乾硬。魚雜入邊嘅魚腸同魚肝咧都係我相當中意嘅，老朋友都知道嘅。其實咧我屋企經常都會整魚腸蒸蛋呢道餸，呢個魚腸魚肝咧洗得相當乾淨，冇任何異味。魚腸口感爽脆，魚肝咧油脂香氣咧都特別充足。寫下我自己都肚餓啦，決定咧叫翻個預訂單啊！呢個米粉嘅口感咧係偏硬嘅，屬於浸耐咗咧都唔容易一劈糊嘅類型，唔係好索水嘅。呢個肉碼嘅量咧真係夠晒啦，米粉基本上都食晒，仲剩咁多啊！係啦，我仲自己咧帶一啲私家調味料，從李州記打包咗一盒蒜油酥同埋泡椒豉油嘅混合物，香氣咧同野味程度都直線飆升啊！呢餐日之工合共消費35。有一講句，輕輕搜咗一下，原來咧呢個仲係一個連鎖品牌嚟㗎，喺廣州各個區都有店，但係咧就唔知道其他鋪頭品質如何啦。反正就梅縣西呢間店魚湯咧算得上係一絕，咁多年嚟嘅品質咧都相當穩定，魚撲魚雜定價咧都相當良心，份量咧真心感人㗎。我已經咧幫襯咗好幾年㗎啦，因為咧就係喺我嘅蛋黃檸茶附近，大家咧都係一齊捱過咗疫情嘅老店啊，品質同受眾咧都幾穩定㗎，而且我感覺咧佢同蛋黃檸茶真係絕配嚟㗎。食翻碗豐盛嘅魚雜粉，再嚟翻杯酸酸甜甜嘅蛋黃檸茶解解膩，豈不快哉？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